響過去嗰2、3年，我總共買咗6隻手錶。今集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買咗邊6隻錶啦，點解會買呢幾隻錶，同埋每一隻錶呢係賺定係蝕。響去片之前，我想衷心咁樣感謝家庭成員卡傾妹對我頻道一直嘅支持。首先講下底陀先，呢一隻係一隻黑色嘅 Black Bay 58，直徑就39mm啦，係好啱我哋呢啲亞洲手型戴嘅。隻錶好有復古嘅味道啦，同埋係3針冇日期，係有一個好 clean 嘅 dial。響我買呢一隻錶之前呢，我就淨係得隻勞力士嘅 Datejust 41同埋一隻勞力士嘅 Submariner。咁兩隻勞力士呢，戴上手嘅感覺都比較大隻啊。所以當我一試咗隻 Black Bay 58上手之後呢，我真係覺得呢個 size 係 perfect fit。所以自從買咗隻 Black Bay 58之後呢，我基本上都日日戴，而嗰兩隻勞力士呢都入咗夾萬啦。不過自從我買咗隻黑色嘅 Black Bay 58之後呢，我都另外加咗好多唔同嘅手錶入去我嘅收藏入邊啦。咁由於呢個嘅關係呢，呢一隻 Black Bay 58我基本上都好少戴，所以最後就決定買咗呢一隻錶。呢一隻黑色嘅 BB 58，我係響2020年響 AD 嗰度正價咁樣入手返嚟嘅。咁當時嘅入手價呢係2760磅，咁你當係27000零蚊左右到啦。咁我最後呢就係賣咗出去，賣咗1675磅，咁你當16000零蚊左右到啦。所以呢一隻錶我總共係蝕咗1085磅。你當係10000蚊港幣左右到啦，亦都可以講話我係蝕咗39%。我放咗出去嘅第二隻帝陀，亦都係一隻 Black Bay 58，但係呢一隻係藍色版。咁我放呢一隻錶嘅原因呢，就同頭先講黑色嗰隻 BB 58都係一樣嘅。個原因都係因為我好少戴啊，因為我多數會戴其他嘅錶款，咁所以最後都係決定買嘅。呢一隻錶我亦都係響2020年度買入啦，咁當時亦都係響 AD 度正價入手，正價嘅價錢呢係2760磅，賣出去嘅價錢呢係1770磅，咁所以呢一隻藍色嘅 Black Bay 58呢，我總共係蝕咗990磅，咁我當你係10000蚊港幣左右到啦，亦都係可以講話我係蝕咗36% 嘅。我賣咗出去嘅第3隻帝陀呢，亦都係一隻 Black Bay 58，不過呢一隻係一隻全青銅版。當時買入呢一隻手錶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想試下玩一隻全青銅嘅手錶啦，想睇下佢點樣變色啊，或者睇下戴一啲唔係銀色嘅手錶嘅感覺會係點樣啦。咁所以當時我就決定買入呢一隻手錶嘅。不過好可惜嘅地方就係，自從戴過呢隻手錶，經驗過去變色嗰個狀況之後呢，我就發覺其實全青銅嘅物料呢就唔係太啱我自己嘅，因為我唔中意佢變色變到好暗啊、好沉嗰隻色啊。咁樣對我個膚色嚟講呢，其實就真係唔係幾襯嘅。咁由於呢個嘅關係呢，我最後都決定買咗隻手錶去。呢一隻全青銅版嘅 Black Bay 58，我係響2021年係正價響 AD 嗰度買入嘅。咁當時嘅公價呢，就係3390磅，咁你當係34000蚊左右到啦。咁我最後賣出嘅價錢呢，係1850磅，咁總共呢，就係蝕咗1585磅，或者響港幣嚟講呢，就大概係15000蚊左右到啦。亦都可以講話我係蝕咗47% 咁多嘅。By the way， 如果你想睇多啲手錶嘅資訊啊，或者想睇埋靚相嘅話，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@KCTimeshare， 支持下我呢一個頻道。下一隻我有賣嘅牌子呢，就係 Omega， 而我賣出嗰隻手錶呢，就係隻 Speedmaster Professional 藍寶石水晶鏡面嗰一款。其實 Speedmaster Professional Moonwatch 呢一個錶款呢，我中意咗好耐㗎啦。不過呢，喺2021年之前嗰啲 Speedmaster Professional 嗰條錶帶呢，就自己唔係太中意啊，因為覺得好似闊得滯啦，同埋嗰條錶帶呢又冇做到修身。
咁所以當 Omega 喺2021年嗰時出咗呢一隻新錶啦，咁佢就 upgrade 咗條錶帶同埋轉咗個機芯啊。咁我一睇到呢一隻錶試上手咧，就超級中意，所以就決定買入呢一隻手錶。不過呢一隻手錶個直徑咧，始終都比較大啊，有成42mm 啦，同埋戴上手嘅感覺咧都比較 top heavy 啊。咁係戴咗上手咧，試過用過先至係覺得其實唔舒服嘅隻錶，其實戴得。咁由於呢個嘅關係咧，我最後都決定買咗佢。咁呢一隻錶我就喺2021年咧去新鮮滾熱辣出嗰時就即刻入手啊！咁當時咧就喺 AD 嗰度買入啦，但係攞咗個10% 嘅 discount 嘅。咁當時我買入嘅價錢咧就係5508磅，咁圍翻起港紙咧就大概55000零蚊左右到啦。而我最後賣出嘅價錢咧係3965磅。圍翻起港紙咧，就當係4萬蚊左右到啦。咁所以我總共咧就係蝕咗1543英鎊，或者係28%。最後想講埋賣咗嘅兩隻勞力士錶款。第一隻賣出嘅就係一隻9亞圈加珠帶嘅藍面 Datejust 41。呢一隻 Datejust 41係我人生嘅第一隻勞力士啦。咁當時買入嘅原因呢，係因為我想慶祝 pass 咗 CFA 同埋 FRM 兩個嘅考試啊。呢一隻錶其實都真係跟咗好多年嘅。咁可能因為我嘅 taste 有改變啦。咁以前嘅我就中意大啲嘅手錶，到今時今日嘅我呢，就中意一啲36mm 啊、38mm 嗰啲 size 嘅手錶。所以呢一隻 Datejust 41對我嚟講呢，就比較大隻啊，所以最後都係決定要放出去嘅。呢一隻 Datejust 41，我係喺2018年嗰時買入啦。當時係正價喺 AD 嗰度買入，嗰時嘅入手價呢係6950英鎊，咁圍翻起港幣你就當7萬蚊左右到啦。而我最後賣出去嘅價錢呢，就係8515英鎊，咁圍翻起港幣就當係85000蚊左右到啦。咁所以呢一隻 Datejust 41，我總共係賺咗1656磅，或者係23% 左右到。最後講埋隻 Datejust 36，呢隻係一隻9亞圈加珠帶嘅薄荷綠面嘅錶款啦。咁其實我喺買入呢一隻手錶嘅同時呢，我已經擁有咗一隻同款嘅型號 Datejust 36 9亞圈加珠帶，不過係藍面嗰一款。咁當 AD offer 一隻薄荷綠面俾我嗰時，我嘅諗法就係，咦，咁我不如試晒藍面同埋薄荷綠面兩隻錶都戴下一排，先至決定留邊一隻同埋放邊一隻。咁我薄荷綠同埋藍色兩隻錶面呢，我都試到上手都試得好清噶啦。咁我最後就決定我都係情忠於藍面，咁所以就決定放咗隻薄荷綠。呢一隻薄荷綠面嘅9亞圈珠帶 Datejust 36呢，我就喺2025年嗰時買入嘅。咁當時公價喺 AD 嗰度買入啦，個價錢係8100英鎊，咁圍翻起港幣就大概8萬零蚊左右到。而我最後賣出嘅價錢呢，係8580英鎊，咁我總共呢係賺咗480英鎊嘅，或者係6% 左右到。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睇埋呢兩條片。我同大家分享咗我對於勞力士 Submariner Date 同埋隻 Datejust 41嘅睇法。咁遲啲再傾。